生，今年就雙春兼閏月，全香港啲酒樓都爆晒㗎啦。唔係阿蛋哥喺度結過2次婚介紹你嚟啊，我都冇位俾你添啊。咁係咪好日子嚟㗎？我同你查過㗎啦。嗱，通勝度都寫明啦，宜嫁娶啊嘛。但係早會註冊1日喎。唉，冇所謂啦，好多人都係擺完酒先去補㗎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哇，睇唔明嘅，唔該你解釋下啦，啲字咁潦嘅。嗱，頭盤咧就金龍臥獻啊，即係乳豬全體，無謂又叉燒啊、分體啊，立立雜雜，好似炒雜碎咁啊。跟住就係銀龍吐珠、鳳凰展翅，分別咧就係象拔蚌炒西蘭花、鵪鶉蛋啊半碟，同埋北菇花膠啊炆鵝掌，等啲客人打下底先，係嘛？再跟住就係瓊瑤仙露，呢味嘢係我哋最拿手嘅迷你佛跳牆。講起啲冷水啊！嗱，飲完湯之後，我哋即刻上紅燒鮑魚。我提議最少用3個頭嘅。咩嚟㗎？3個頭啊，即係1斤3隻。哦，會唔會好貴㗎？唔會，我哋酒家喺菲律賓自設魚場，即捕即戒。你知啦，有魚場嘅酒家永冇呃人嘅。跟住就係黃金萬兩，即係魚翅啦。我俾啲版你睇下，靚嘅天狗翅，專登留俾你㗎。費事啲碗仔翅啊，好似街邊檔咁啊，唔好睇啊嘛。俾啲鮑魚版你睇下。鮑魚啊！哇，呢啲貨好貴㗎喎。喂，唔緊要啦，費事外母炸型啊。係咧，中意食啲咩甜品啊？我中意西米露。唉，西米露好寒嘅，不如雪耳燉燕窩，補身又好味。都好啊，我媽中意食燕窩。咁你同我計計幾錢啊？好平嘅啫，嗱，我打個7、5折俾你，7、7、14、8,800啦。哇，8,800啊！喂，有冇平啲㗎？我啲朋友都好熟㗎啦，唔使食咁好㗎啦，大家趁高興啫嘛，係嘛？有啲紅燒豆腐之類嗰啲咁就得㗎啦。拍檔，寫我張平啲啊！攞翻嚟，阿嫂，幫2位寫餸啦。哦，2位中意食啲咩啊？今晚啲套餐好抵食㗎。